好，大家好，我今日就要教大家用呢一支原子筆整成槍啦。首先拆開所有零件啦，不過提一提大家要用呢一款原子筆嘅，就係晨光嘅呢一種，我俾大家睇下。跟住繼續就係首先將嗰個彈弓剝晒出嚟啦，又喺後面嗰個筆蓋就用原子筆咁樣篤佢出嚟就得㗎啦。之後就將條彈弓同呢個嘅撳掣嗰個位黐實，之後唔係黐實，即係塞落去就得㗎啦，就唔需要用膠水或者任何嘢。然後再將呢個塞落去，咁樣固定咗，之後再塞落去個筆筒呢一個位入面，之後將個心卡實佢，唔係，仲要放呢一嚿嘢嘅，咁樣由個心卡實之後。咁樣就可以發射。學識未啊？好啦，拜拜，下條片再見。